始。係嗱，我哋嚟緊咧又到呢個端午節㗎啦，咁啊5月就要包粽，咁啊即刻帶大家年年都教大家包粽。咁咧呢啲材料咧全部都由我嘅阿咪姐姐幫我哋準備好㗎。嗱，咁先介紹啦。嗱，下邊呢塊咧就係荷葉，跟住咧擺2塊比較闊少少嘅竹葉喺上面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匹啲糯米少少，係啦，咁啊派正中間，可能多少少添。好，咁跟住咧就綠豆，冇殼嘅綠豆鋪上去，係啦。有啲人中意食多啲㗎嚇。好啦，咁咧就鋪咗喺度。咁之後咧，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呢隻係貴嘢嚟㗎，有個靚嘅江瑤柱，係啦。跟住鹹蛋黃一隻，哇，好正啊！鹹蛋黃係啦。咁跟住咧就擺2塊呢靚嘅瘦肉，五花腩豬肉，好靚㗎。咁跟住咧金華火腿，咁啊色彩專變啦嚇。咁使唔使攞多隻你多江瑤柱，擺多條豬肉添好唔好啊？擺多條瘦肉，係啦，阿咪姐姐提我。咁跟住咧嗱，咁就包咗啦。咁跟住咧就調翻轉啦，落翻啲冇殼嘅綠豆，係啦 green bean 嚇呢啲。咁跟住咧就有糯米，係啦，色隨尊便啦，嚟睇下人哋中唔中意食。咁啊冚翻住佢咧，係啦，咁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個做法咧之後咧就攞一塊葉冚翻落去。嗱，開始咧呢個就技巧啦，係啦，咁咧就要屈實佢兩邊呢度，係啦，係咪啊？咁樣對接啊嚇。咁之後咧好似摺紙咁樣咧就屈翻靚佢。要谷翻起佢嗰個位，嗱，打一陣咧，嗱喺呢度，好啦，呢個，嗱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攞2條水草，好2條水草喺正呢個位，好，放多下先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講嘅就冇阿 B 咁靚噶啦嚇。好啦，咁咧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綁起佢。嗱，咁我哋咧每一個地區咧，每一個區好似大灣區咧，肇慶又有肇慶粽啊。咁我哋香港人咧都好中意食粽嘅喎。咁嗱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已經係完成咗呢個果蒸粽噶啦。咁咧就剪翻靚條鬚仔，係啦。好嗱，呢個靚嘅果蒸粽，嗱睇下，全部都係咁嘅包法噶啦。咁咧就當然啦，跟住咧就要烚，用大火烚嘅。嗱，我再講複述啲材料，就係有糯米、綠豆冇殼嘅綠豆、金華火腿。鹹蛋黃呢個咧五花腩嘅豬肉嚇，可以落3條，同埋好靚嘅浸咗水嘅江瑤柱浸腍咗佢，係啦，咁咧就有好靚嘅果蒸粽食噶啦，祝福大家，預祝端午節愉快。